試咗，同埋盡量係即係有時 UG 講我哋話，我哋做瑜伽唔好喺呢度做啦，唔好攞個腦嚟做啦，要攞呢度嚟做啦。你睇佢啲書其實都需要一個咁樣嘅過程。如果你攞呢度去明佢講啲嘢咧，其實你明唔到嘅。You have to come from 呢度，你去嘗試去明白究竟佢喺度講緊乜。即係所以有時睇完咧，即係好似未 get 到、未 get 到個意思，即係但係有兩個話咧係好文字上睇咗咯，未消化唔到啊，消化唔到同埋代入唔到。係，我覺得好多時係代入唔到，即係喺我個生命裏面，即係咩咧？或者喺我個練習入邊，即係一個點樣嘅情況咧？即係你要代入到，你先會明白到咯。如果唔係就咁喺面去明白佢個詞講乜，其實好難㗎。因為我都幾肯定 UG 寫嘅時候，佢都係用佢自己呢度嚟寫嘅，都唔係攞呢度嚟寫。係，即係如果你攞呢度諗佢喺度講乜咧，你唔應該 get，你就一定 get 唔到佢講。好，咁不如問你有啲咩問題啦？即係除咗話啲字睇唔明。咁你所以有時嗰啲嗱，即係好似有兩個，我已經唔知佢因時間嘅關係，即係我已經寫低咗啦。呢兩個，即係佢話要，即係要辨別呢兩個嘅關係，究竟呢兩個係咩嚟嘅咧？咩嚟㗎？中文你有俾個鏡。哦，中文你有冇去翻out呢個係咩意思？determinist 就係佢中文咧就講話叫做咩命定論，ability 嗰個咧就係咩必然性 yes。咁即係但係你點去衝破呢兩樣嘢？係究竟呢兩樣咩嚟嘅？有咩關係？認名啊你？認名好似好似就係話啦，譬如你問我攞我自己 example 去講嗰個必然性啊。必然性就係我想我因為我年紀大，我冇乜所謂俾人知我一啲嘢，就係話我細個個花名咧叫做軟腳蟹，我老豆俾我嘅。我喺我個女而家呢個歲數，即係7、8歲嘅時候，我次次出街我都次 TK， 係 TK 到而家你見到我個膝頭哥咧，都有我細個跌落地下嗰啲罅。即係如果你近啲睇，我係有跌到有罅㗎喺細個，係無論阿媽阿爸點樣拖個手，我都係啪啪咁啦。跌損兩個膝頭哥，我好記得嗰個階段就係話含膿，跌到含膿喎，個膿都未流出嚟，我再出街再跌過，哇，係跌落個罅度，即係跌落含膿嗰個位，再插走佢，即係嗰種腳冇力嘅嗰個狀態咧，就係咁嚴重，而個名就係咁樣嚟，我隻腳好似隻軟腳蟹咯，跟住咁冇力啊，細個嘅時候。呢個就係第一個字嘅意思。第一個字咩意思啊？命定論。你條命生出嚟，你對腳就係咁樣。咁然後就係話，咁相應咁樣就係，咁阿爸阿媽就梗係攞架車推你出去最方便啦。咁你唔使成日跌咯。咁因為你隻腳咁 weak，咁唔想你跌。我爸阿媽好彩就冇做呢個動作啦，繼續行咯，你繼續跌咯。第一佢又唔係因為佢好高智慧嘅人，佢有5個小朋友，佢都理唔到咁多個，只能你跌佢都只能苦笑咯，去到一個苦笑嘅階段。咁即係我慶幸就係因為佢冇時間理我，所以我只能繼續跌同埋繼續自己企翻起身。去到有個位即係然後我個命運入邊就係我開始冇啦，你隻腳冇力，你阿媽就一定捉你去跳舞啦，因為覺得。即係隻腳會有啲力啊，咁樣有啲力水。即係你嗰個 situation，然後你可能之後你有兩條路，因為你阿爸阿媽會攞你就算7、8歲都攞架 BB 車推你出去，就係因為唔想你跌。你而家喺街你見到好多啲 situation，可能未必因為你跌啊，而係佢直頭唔想，即係佢好忙喺度睇手機，然後再俾個手機你睇，大家一齊睇，然後去推 BB 車。即係有啲好大嚿嘅人，小朋友都仲係坐緊 BB 車。OK。我個命運就係我隻腳好 weak，我爸媽冇時間理我就不停咁跌得起身，不停咁跌咁樣企起身咧，然後你直至到你唔跌為止。
然後就係你要唔要然後就話啦，你認唔認命？你天生隻腳咁 weak， 呢個就命定啦，個命生出嚟就咁。然後就你接受咁樣，咪繼續隻腳好 weak 咁樣，然後就都係好 weak，然後一定都會有好多傷患繼續啦。但我爸阿媽嗰陣時就包括我自己，佢要我跳舞隻腳會好力啲。咁結果跳完舞之後，有隻腳真係會多啲肌肉咁樣成，然後開始先至會唔掂。咁然後就嗰兩個字加埋就話我有命定論，然後就嗰個咩話咩必然性，必然就係繼續碌落去，然後你隻腳繼續好 weak， 然後都係好 weak 咁樣必然性咯。就係話個必然性，居住喺個書入邊就係命定論，就係話我哋嘅進化就係有兩個手兩個腳加個頭。然後我哋就係被好容易受身邊嘅嘢去阻撓我哋變成一個逃避痛苦、中意一個 pleasure 嘅嘢嘅一個咁樣嘅，個個人都係跟 under 咁樣嘅 circumference 去繼續生存落去嘅時候，你可以話係繼續咁樣噶，然後居住係咪必然㗎？唔係㗎。你係可以靠 yoga 個 asana pranayama practice 去控制呢一個以為係必然一定發生嘅嘢，你咪自己揀。即係我哋個個都係好公平嘅，無論你有錢冇錢，你有病冇病，你都係我唔要痛苦，我要 pleasure。然後我哋唔會有一個好少嘅我等我諗深一層。去做一啲決定，好多時我哋啲嘢都好短利益嘅，好快有利益嗰個你會做嗰個先。即係你會唔會話次次食碗飯，你去諗下，我食完呢碗飯之後，其實有幾多個營養嘅咧？唔係幾多營養，我淨係食碗白飯咁樣。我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個營養均衡啲，令到精神好啲？即係會唔會有人即係日日都會去咁樣去好講究自己？我身邊有人係會好講究自己生活上面呢啲質素上面嘅。不過你宏觀大部分嘅我哋都係supermarket 有咩方便就快啲啦咁樣嘅揀嘢食咯。你好少去諗，你好多時你揀嘢食，你攞條脷去揀㗎。乜嘢好食你揀咩嚟食？你好少會退後一步。咦，我琴日好似已經食咗好多呢啲，我今日想食第二啲有唔同嘅嘢嘅。多啲 variety， 等自己營養均衡啲。你好少去諗深一層，就好似你做瑜伽嘅動作，杯子講我而家佢講緊嘅瑜伽練習，唔係話我哋喺個 treadmill 平平白藍跑原地咁樣跑嘅一個瑜伽練習。佢係講緊你點樣用一個瑜伽練習去transform你個 body for the mind for the intelligence。佢建立個瑜伽練習係 for 我哋鍛鍊個身體嘅過程裡面。去明白我哋個心意、個心智係一個點樣嘅狀態，去提升我哋嘅智慧、生命上面嘅智慧，然後去話你行你應該要行嘅路喎，生命 suppose 叫你行嗰條路喎，而唔係話我經過我個 desire 即係我好 pleasure 嗰個，我好中意啊，所以我做咯。咁我哋而家個個都係咁樣做，我好中意所以做嘅。咁個後果咧，即係好似然後杯姐話，然後一個普通嘅人就係我由平時中意食乜就食乜，即係瑜伽練習去到我終於就算有個雪糕喺度，我覺得呢一刻個天氣太涼啦，我都係擠翻佢入個雪櫃。定呢個係我哋呢個年代嘅人已經係一個 self-realization 嚟㗎啦，係咪先？一高度嘅 transformation 嚟㗎。即係如果你講幾千年前嘅時候，我哋梗係唔係講緊咁表皮嘅嘢啦，係咪？我哋呢一刻呢個年代，即係連呢樣嘢我哋都要訓練出嚟。OK，咁係啦。咁佢呢有兩個章節，第一個章節講嘅係乜嘢？個 title Inside yes。咁你明唔明呢一個佢講緊話？佢話個 intelligence transform 去到一個 spiritual 層次嘅 intelligence 咧，
然後再去到一個叫做中文，你哋叫直覺，另外一個仲有係咩嘢？本能，係啊，佢好搞笑。佢好似話我哋睇好多書，學點樣食好啲，點樣lifestyle 咁嗰啲嘢。佢話普通嘅動物都唔會想要注意嘅嘢，我哋會睇好多書去話俾自己聽應該要食啲乜。但如果你有養狗嘅咧，我以前細個有養狗咧，即係我知道佢病嘅時候，我哋帶佢 walk 嘅時候咧，佢會去個草叢嗰度聞唔同嘅草，然後咧佢就食嗰啲。愛嚟令到自己個肚舒服啲，或者點樣去唔到廁所咧，佢會自己識得喺個山度揾山草藥食㗎。隻狗，我唔知你有冇試過養狗，見到隻狗咁。但你要帶佢行山喎，唔係行普通嗰啲公園，即係亂咁山野外咁樣嗰啲咧，隻窩窩自己會揾一啲嘢自己食，係貨自己嗰下身體需要㗎。呢個咪就係嗰個本能。佢話我哋已經去到一個年代，一個時候係冇咗呢樣嘢，要睇書先知道自己要食乜。佢話以前啲，即係如果你本身你個人係有 sensitivity 嘅時候，你個身體會話你聽你要食乜。佢話我哋冇呢樣嘢，但佢話我哋個智慧 at the end 會 transform、awaken 我哋呢樣嘢。之前我都有講過一個 example，就係中醫邊度嚟㗎？即係點樣咩研發中醫出嚟嘅？咪就係靠神農氏啊！咁嗰個人物係用乜嘢去知道嗰棵嘢就可以醫命啊？咪攞個口嚟試，攞個鼻嚟聞，望下咩嚟㗎？啊呢個深綠色、淺綠色，呢個黃色，哦咩 energy 咁嚟㗎嘛？就係嗰個年代啲人係有呢一個本能。佢知道揸住嗰棵嘢聞下舐下，有時即直頭自己嚼下。哦，呢個係甘味，哦呢個苦味，即係呢個係辣，即係五嗰啲叫咩啊？食味嗰個味叫五咩？即係總之五辛啊，係咪？仲有好多種味㗎，唔同嘅味去平衡內部嗰個五行啊。中醫就係咁嚟嘅，冇顯微鏡㗎。冇任何所謂嘅科技發展出嚟，咁當然因為冇科學根據嘅嘢，呢個年代係會覺得唔值得信，咁咪即係我哋人類唔好信自己嘅直覺咯，或者個本能。個本能就係我哋原始 originally， 我哋同動物有咩分別？動物有嘅本能，佢哋繼續有，但我哋令到自己冇咗，然後我哋發展咗自己嘅個腦入邊好叻諗嘢嗰啲嘢，咁然後本能，然後嗰個係咩啊？直覺佢個意思就係話，連分析個 intelligence 連分析都唔需要，你直覺就知道呢樣嘢係 yes 唔 no。呢個年代我哋好多時都冇呢個能力。我近排有啲話題就係講咧整衫，即係話如果呢個年代即係同人傾偈講緊一啲整衫嗰啲嘢，但係呢個年代都冇人整衫嘅喎。我哋阿爸阿媽即係我哋阿媽嗰個年代，佢哋係陳寶珠同蕭芳芳嗰個年代啊。佢哋啲衫全部都係度身自己整，咁然後佢哋點樣學㗎？冇學㗎，擠塊布擠上個膊頭度剪咯，剪個胸，即係要唔要又要紙樣啦，再攞個電腦分析啦，然後唔知咩啦，然後先要車到件衫出嚟咧。嗰個年代乜都冇㗎，即係個腦諗到。嗰塊布我哋咁樣剪咯，即係今次錯咗咪下次再剪好啲咯。然後就會車到件衫出嚟㗎啦，冇技巧㗎。話呢個年代咩啊？教都唔識㗎，教都唔識車一套衫出嚟。即係我哋爸爸媽媽嗰個年代，佢哋係乜都冇嘅時候咧，佢哋反而會自己用自己嘅 imagination 去
整啫嘛，攞隻手咪整到咯。呢個都會係其中一個 example，就係你望住件衫，你就會識得整㗎啦，係唔使上 course 嘅。我哋呢個年代咧，乜都要上，補習都要好多。其實你越上得多補習，或者唔知乜乜乜，對於一個小朋友學嘢係咪真係好咧？你點樣去 initiate 佢學乜嘢都得嘅嗰個能力？我覺得緊要過我俾佢上幾多個補習班。佢有冇嗰個興趣，見到嗰樣嘢好興奮，然後佢就自己知道可以點樣自己做嗰樣嘢出嚟。又或者我想要嗰個玩嗰個玩具，你知我哋老豆阿媽嗰啲啦，邊揾錢買啊？全部玩具自己整㗎嘛。如果我俾好多玩具，買好多俾個小朋友，其實個小朋友仲識唔識 create 一啲嘢俾自己玩？頂咪係我哋喺度自己親手摧殘自己天生有人類有嘅嗰個天性本能同埋直覺，望到嗰樣嘢我就識得自己 create 出嚟嘅嘢，係自己親手摧毀我哋嘅下一代喎，仲要係。我唔知你哋自己在座有冇一啲，譬如我練完瑜伽之後，我覺得我自己多咗呢啲能力。冇啊？有分享嚟聽下，你邊方面啊？識人冇咁與人不熟咁。唔係啊！我做嘢要用好多直覺去 read 人嘛，係 sharp 咗好多。咁我有得 check，因為你哋同啲人佢唔會講真話噶嘛，可以。咁嚟揾我啊，應該係講真話啦，你唔講真話好嘅話咧。咁佢講真話，我又我俾到，因為我譬如呢個講個例子唔你唔好未必俾名講得啦，但唔冇名啊，但係咧嗰個人話俾我聽，佢孭點講咧？應該得嘅，佢孭埋口打喊路，佢孭埋個口打喊路。係啊，我講啲嘢悶，跟住然之後，跟住佢話其實我頭先孭埋口打喊路喎，哇！啲好犀利喎，我真係 read 唔到喎，跟住我就開始，原來佢會咁嘅，因為佢想俾我知嘛，即係我講啲嘢唔親佢，咁跟住然之後我再。好細微嘅啫，真係好細微嘅啫。琴日終於個急捉到啦，我話你係咪孭埋口啊？我話係啊咁樣。佢好細微嘅就嗰啲身體嗰啲變化，即係佢咁樣咧，原來佢喺入邊佢慣咗喎，佢慣咗佢學識咗要咁樣隱藏咧。咁係咯，但係我因為 read 得太多，我都開始覺得對自己啲。喺 Gucci 講喺冇得做 ，no 喺 Gucci 嘅寫嗰個文章入邊咧，佢都有講喺個過程裡面，你就係要知道你自己係邊個喺個瑜伽練習入邊。And then 頭先佢個分享俾我話俾我。即係再 remind 我哋大家，我哋好多人都會身邊或者以前曾經發生過啲乜嘢，令到自己做好多嘢唔俾人知道我係邊個。即係 let's say 老細中意啲咩，我會去做好多嘢，就算我唔中意我都會做，為咗要令到佢好開心。咁或者我逼我自己做好多嘢，我其實唔想做，就係因為我要一啲 external 嘅 reason。咁可能你由細到大不停喺度做緊呢啲嘢，你明明自己想做某啲嘢，然後身邊嘅嘢令到你改變你個價值觀。At the end 去到某個年紀或者有啲時間，你都唔記得咗你自己係邊個。喺瑜伽練習入邊，就係你要揾翻最原始自己嘅一個過程嚟嘅。所以要有好多乜嘢叫 ethical 嘅，即係 yama niyama 嗰啲 as 一個根基去
繼續發展呢個 who am I 嘅呢個過程。定佢好似話，因為我成日都要 hidden 我自己原先嗰個自己好多個 layers，去到嘅點你要去睇一啲consultation，去揾一個出邊嘅人話俾我聽，幫我 find out 我係邊個，我就係 originally 嘅我自己，然後我唔知我自己係邊個。呢個你問我，即係好多時啲人會覺得啊，應該有好多咩道具啊、性啊，去 therapeutic 幫個身體點樣教呢樣教嗰樣。其實嗰啲都會係一啲好表面嘅嘢，好 external 嘅嘢。For sure 個 body 隱藏咗好多過去嘅嘢，用個 prof 用個 technique 可以 unlock 個身體。但最終嗰件事就係我用嗰個 practice 嘅過程，最尾我見到自己係邊個。At the end 唔係話嗰個 practice 就會幫我令到我個 pain take 走咗，而係居住其中一個好大有一個名句，佢都係講，就算我嗰個 pain 最尾我係拎唔走，但我可以同佢一齊 at peace， 因為有啲 pain 係唔一定會可以拎走，亦都唔係話我個個病即係可能你個病可能已經太多，亦都唔會話我一啲 practice 就會可以完全將嗰個病拎走，而嗰個痛仍然喺度。乜嘢令到個痛唔再影響我？就係我內在自己明白自己係邊個，我可以同個痛共存，而 I'm still at peace。而呢個當然係一個好長、好 long term 嘅 find out 啦，唔係一個一日半日嘅發現嘅一樣嘢。咁所以就我個練習入邊，我點樣令到自己有嗰個咩鬼instinct， 同埋嗰個 instinct 係咪？佢呢度講直覺係啦，直覺同埋本身嗰個本能，我點樣去慢慢翻嬲翻呢樣嘢？其實我覺得我哋每個人都要揾翻嗰個本能，就係話我應該食啲乜，你一定要揾翻呢個 inner core of 你個身體話你聽，你其實要食啲乜。係，你唔使話，你唔使一個外邊嘅書話你聽，你要飲白杯水。你個身體話你聽，使唔使飲水噶嘛？頂我亦都要講你聽，有啲人身體係唔應該飲太多水，有啲 constitution， 有啲人嘅體質係唔應該飲太多水，脾胃好差嘅人唔應該飲好多水。脾胃好差，即係入邊個火好差嗰啲人，你越飲得多水，你會令到你個火熄滅。所以唔好我睇完嗰個嘢 external 嘅嘢，你完全唔同你個身體溝通，然後就狂跟嗰個 whatever 方法。有啲方法其實唔適合你個身體，其實你個身體亦都有話緊你。所以有時就係我鼓勵你哋去揾你自己入邊身體同你講嗰樣嗰個 communication 嗰個本能，緊要過出邊坊間話你聽 trendy 有啲乜嘢好 trendy， 你又走去跟佢做。其實你嘅身體日日都有唔同嘅 signal話你聽一啲嘢㗎，你有冇嗰個能力去安靜個人聽到個身體同你講嘅嘢，去決定自己食啲乜？就唔係潮流唔知興乜乜餐單，你又死跟爛跟咁樣，其實對你個身體其實冇乜益處。氣候你要去決定食嗰樣嘢係咪本土生長，呢個又係你要去決定。係，即係你去到講究個食物本身個來源喺邊度嚟嘅咧？點樣係啦？即係呢啲，如果你可以出面賣咁啊，最好啦。有呢個能力嘅話，仲有冇特別問題？主要係講緊個 intelligence 再升華變成直覺，然後就係再之後嗰個 chapter 係講咩？個中文
講完直覺之後係講緊quality of mind，quality 你個 mind 本身嗰個質，跟住就係有 culture of intelligence。然後就你彈咗嗰兩隻字，唔知講乜咁。基本上就係你要認命啊，定唔係？即係好似嗰啲攞自己嘅生命一開始，即係佢講緊一啲偉大嘅人一開始，全部都唔係一個好好嘅 background 去開始，即係間啲個 background 啲成世佢都冇乜點樣好奢華咁樣過任何一日，不佢有佢改變世界嘅能力。佢 Gucci 其中一個就係我個 imagination。如果你只係 imagine， 你冇行動嘅話，你嗰個梗係有啲廢㗎。但近啲有個 imagination， 佢可以改變整個印度嗰個人民嘅生活。佢一個佢雖然想像出嚟嘅，但佢真係付諸行動，同埋我唔要打交，佢要 ahimsa 非暴力。去成就呢件事，佢就好簡單咁樣喺佢一生就係行使呢兩個，一個 emerging 印度可以有翻自己獨立，而就係我 ahimsa 非暴力，你打我都唔會打你，咁樣去成就佢嘅一生。所以就係一啲偉人佢哋個生命從來都係好多問題，佢哋冇將自己問題成為一個問題。即係呢啲都係我哋可以借鑑嘅一啲地方。好，當然啦，你想再明白本書講咩，我會覺得即係就算個 book club 完咗，你自己再睇嗰本書，唔同生命嘅部分，你再睇嗰本書，佢都會可能俾到唔同嘅迴響你哋。OK， 下個禮拜睇之後嗰個都好多㗎，我記得嗰一個段落。睇兩個啦，好啊。哇！你睇一個其實你其實佢之後係講緊3個 powers。咁呢個3個 power 好似一齊睇你先知嗱，睇3個 power 啦。但下次我咪講晒咁多個 power，又唔可以 promise 啦。但你睇晒3個，你有個 full picture 講乜啦，好唔好？我哋會 discuss 幾多嘢，我哋又唔會乜嘢啦。好，好冇？That's it. Thank you.